到橡筋邊個想要？戒到橡筋，戒到橡筋，有冇要？恭喜發財，多謝大家捧場，多謝晒。喂，我想問下，就呢度好多 fans 係好支持啊，有冇人係今日第一次睇我哋呢套戲㗎？第一次，哇！好多新嘅客戶啊，多謝晒，多謝晒。咁啊，舊嘅客戶我哋繼續支持啊，多謝啦。咁啊都多謝一啲新嘅，好唔好睇啊？新嘅朋友仔覺得？多謝晒，多謝晒。咁啊，希望你哋可以多啲推介俾身邊嘅朋友啦。等我哋可以多啲人知道，多啲入場啦，得唔得？Thank you， thank you。除咗戒到橡筋，我哋梗係有帶啲親筆簽名嘅禮物送俾大家啦。我哋一共有4份嘅，邊個想要？都想大家即係分享下，你哋覺得睇完邊一場覺得好有印象啊？可以同咁多位演員可以講下你哋嘅感受啊！係啊，即係啲觀眾唔好就係話，哎呀 Sandy 好靚仔啊，Sa 好靚女，呢啲導演唔收貨嘅，我哋導演好高要求嘅，咁樣導演話合格。點解最尾嗰行企晒喺度嘅嗰行咁高？你哋想點啊？你係咪想答問題？我哋叫我哋嘅 Vinnie 姐姐可以，哇，好高喎！唔好係咯，不如咁啦。唔係，但係我哋都要即係。我休水。我哋都要即係多謝即係後排嘅觀眾啊，即係佢哋係咪啊都好捧場啊，多謝晒，多謝晒。咁啊，山頂嘅觀眾，多謝，唉，多謝你哋，多謝你哋，睇得好開心啦。咁啊，嗱前排嘅觀眾都好勁嘅，即係因為 IMAX 佢哋前排都睇咧，佢哋係睇咗套另外一個角度出嚟嘅，即係成套低炒喎。係啊係啊係啊，即係可能你哋睇嘅故事同上面睇有少少唔同嘅喎，都好睇係咪啊？好啊。咦，我哋咪俾咗支咪上面嘅朋友，哦，就係揀緊係咪？嚟緊啦！好啊，導演你揀邊個啊？就最高紅色衫，紅色衫嗰位男士啦，係啊，Hello， 新年快樂！係，咁啊，可能大概要15分鐘到先上得啦。我哋同事我哋傾住偈先啦，自己係，咁啊多謝大家啦。咁我哋諗定下一個揀邊邊，下一個揀嗰邊對面啦，嗰邊嗰度啦。係，好呢位朋友多謝你 ，Hello。想問聰哥兩個問題，第一個就係有一幕鬧阿 Sa 係被人睇到圖嗰幕，打嗰張台痛唔痛隻手？嗱嗰張台咧，嗰張台係實木嘅，即係但係但我覺得為咗香港電影，即係我入咗醫院啊，打咗石膏啊，做咗物理治療幾個月，呢啲唔需要講嘅，即係唔好講啦，最緊要係有一個效果。但係每一下我都係堅係好大力拍落去嘅，即係因為嗰個係唔好影響阿 Sa 個情緒，我每一次都拍嘅。即係導演就唔知點解又剔咗好多剔嘅。咁係真係拍落去係真係不相伯仲啦。我同嗰張木台係可以話即係冇分高下啦，即係佢冇傷我都冇傷咁樣咯，係啊。好，第二個問題咧，同阿敏俊喺傳記嗰幕，敏俊係，sorry 係咩啊？幾多幕？點樣啊？NG 咗幾多次？我 NG 咗幾多次啊？朱浩。好精彩嗰幕。NG 咗。冇啊，一剔就得咯。30幾咯，30幾個咯，係啊。冇30幾次，都多嘅。多數都係我。唔係，多數都係大家都忍唔住笑，即係都好難嘅，因為咧嗰場係即係你又要好似係大家亂 jam 咁啦，但係喂你唔好私人傾偈先兩個。係，佢哋好時間你兩個，係啊。係總之係都難㗎，但係即係係咯，即係有好對手咁就大家都 OK， 好開心咁咯。多謝你啊！聽唔清楚睇多次啊，係啊 ，OK 好，咁啊不如就阿朱康你哋又敏俊，好面轉，我想玩一樣嘢。你想玩咩啊？我好耐冇睇過人浪。哇！識玩啊！偶像開始嚟，任性啊！偶像，不如試一次由你哋嘅左至右咁樣啊，好。係。喂，偶像嚟啦！做咩？倒轉地球喺度。1、2、3，翻嚟！
講笑啫，好勁啊！好嘅，好嘅，好嘅，即係得珠海可以呼風喚雨嘅啫。係。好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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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電話。ENC 歐巴，ENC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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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歐巴，耶！好犀利，即係頭先嗰場我哋都係叫阿朱康出嚟俾大家都好中意佢啦。開始有人用韓文咧，係喺嗰啲社交媒體出文咧，就踢翻韓國嗰邊啊！即係要留意啊！即係可以介紹翻韓國有朱智芬，我哋呢邊有朱柏康咁樣嘅。佢準備會上嗰啲韓國嘅。我老豆叫朱子超喎。好嘅，想睇下不如傳啊朱康上去，即係大家一路好依家。嗰啲 band 衫嗰啲啊。傳佢上去啊！你 Stage live，好嘅，好嘅。好攰喎，傳上山。好啊，咁啊，多謝大家啦。咁啊，跟住我哋不如再揀。咦，佢揀咗一個啫，係咪啊？喂，你未揀過玩嘅一輪。係啊，你揀，你話玩人狼。好，預備啦，預備啦，嗱，預備啦，我玩嘢㗎，我會1、2，哈哈哈，3，哇，我見到你喎，呢個外籍人士嚟嘅應該係外籍人士。係啊，喺北歐嗰邊過嚟㗎，喺瑞典嗰邊過嚟嘅。係啊，北歐人。你好啊。You like this movie? You like Hong Kong? Hong Kong very good 啊！你好啊。Do you have any comments about this movie? I like this movie very much. 係，thank you，多謝。Can this? Sorry. Of course. I beg your pardon. I beg your pardon. Can I What speak you say? Cantonese? Cantonese? 嚇 Cantonese 啊 yes Okay. I'm agree with you I go to school by bus 啊 ？Put down your pen now. OK 請講我係想問邱士俊，係，hello。你飲奶嗰度咧，其實係奶樽嚟噶嘛？你有冇諗過唔飲咧？其實有冇諗過唔飲？係啊，奶樽你自己啜噶嘛？哦，咁啊唔得嘅，咁都要即係咁即係個劇情要做啊嘛，咁啊當然要繼續做埋落去啦，呢啲係啊。咁最終係飲咗幾多？幾多啊？我諗又唔係好多，1、2支度啫，其實 OK 嘅其實。係啊，即係因為佢個劇情要真係咁倒入嚟啊嘛，咁所以都 OK 啦其實。即係我入肚屙啊嗰啲我唔講嘅，我為啲香港電影犧牲唔講呢啲腸胃炎唔講啊，我哋唔講，係啊唔講。腸胃炎唔係因為啲奶，係因為啲奶樽冇洗乾淨。原來係咁，我一路誤會晒，冇錯，誤會咗啲奶，對唔住啲奶。冇錯。多謝你問，多謝。多謝。好獨特嘅題啊即係好想了解你對同個奶樽個關係係好咁多謝呢位有一個深度嘅對談啦我哋。多謝。好跟住不如阿 Sa 又揀下啦。好，經濟困難嗰啲擺翻低隻手先，好啦，隻手先。 1、2、3，死啦！我睇唔到啊！近地啦，呢個黑色衫深深。係。Hello。Winnie 最開心啊，唔使上山啊，終於都。我幾錫你我啊， ，Winnie。今日我終於自己一個嚟啦！我今日終於自己一個嚟啦，冇帶我個女過嚟啦。係啊。做咩？你哋小學同學嚟㗎？唔係啊，琴日食奶嘴啊！哦，我之前打兩個 BB，哦。係啊，佢哋冇咗個女，我唔認得你啊。係啊。冇錯啦，認得個媽咪好慘。我認清楚。係我好中意咧睇阿 Sa 咧喺個超級市場嗰度咧跑緊，然之後我諗起一個廣告。係啊。我嘅初戀情人係我老公喎，冇理由有我份喎，咁樣嗰個導演講下係咪？嗰個位其實我唔知係咪向個係inspire by 嗰度嘅，但係我諗起有個女士喺個超級市場度發癲，就係諗起嗰個廣告。好似係啲咩子宮頸癌咯，係啊，佢就係俾嗰個 reference。係啦，冇理由有我份喎，我覺得做得好好，可以真係令我諗翻起嗰個廣告，同埋真係好癲啊！哇，真係有人好有信息啊！係啊，由細個有睇廣告嘅。做到好事，拍套戲等人
去預防呢個子宮子宮頸癌，子宮頸癌可以抽翻段片出嚟，加啲字，係啦，多謝，多謝你，多謝晒，多謝晒。好，我哋仲有冇禮物啊？最後一份。仲有最後一份，導演有冇揀啊？導演揀啦。阿倫揀啦，阿倫揀啦，倫揀啦。都爭少少啫，你俾我啦。係，好，我揀啦。放低手先，放低手先。好。OK，我聽到係嗰邊嘅，係啊，係。好，預備1、2、3。好，係。好 ，thank you。好，我頭先因為佢嗰邊講咗啦，所以嗰邊啦。好。係咪玩嘢？好。需要你係督住個手嚟發聲啊嘛。哇！都係紅嘢 fans 嚟㗎。阿兩，恭喜發財！恭喜發財，恭喜發財，恭喜發財！係，你講下啦，講下你中意套戲咩啊？我可唔可以用正常聲問？可以。其實冇話要用咁嘅聲嘅，一路都冇嘅，係啊。有啲好過癮係。阿倫你嗰隻金牙咧，佢都係督住咯。喺邵美琪度。Sammy 愛你，Sammy 愛你。係。你嗰隻金牙拍嘅時候會唔會唔小心跌咗出嚟啊？我冇唔想跌出嚟。唔係，我就冇唔想跌出嚟，係唔小心吞到2隻咯。係啊。咁我啲又係唔講啦，即係要入去醫院啊，即係拎翻出嚟嗰啲唔講，即係拍戲有幾辛苦嗰啲，我哋唔講嘅，唔講。係啊，嗰啲係啊，唔講。咁就跌出嚟就冇嘅，係啊，都其實都幾好㗎。如果大家咧想去即係想有隻金牙嘅話，其實都可以問翻我哋服裝部嗰啲同事，即係嗰隻牙真係好好用嘅，好實㗎。你真係帶出街直頭咬蘋果都得，係啊。票房過2000萬佢就會出㗎。係啊，佢要剝翻隻金牙。直頭你哋會喺金鋪度見到有個門嗰度有 show 出嚟。佢為咗拍戲，係啊，佢為咗拍戲先至擺喺門牙嗰個位，佢而家鑲翻喺大牙嗰個位。係啊，本身鑲喺大牙嗰位。所以你而家如果有2000萬，佢就會剝出嚟送俾大家。好。係啊，多謝你，多謝你。多謝晒，多謝晒。多謝你關心我冇食佢牙。係。好，呢個時候我哋係咪？我哋嚟咗大頭。係，我哋嚟咗大合照啦，唔阻大家啦，多謝晒，多謝晒。喂，幾多好睇，推介俾身邊嘅朋友啊，多謝晒。